哇！我個包裹嚟咗啦，咩嚟嘅咧？不如我哋一齊拆啦。好，每次開包裹都好興奮㗎。睇下先。哦，原來係我哋嘅維他命 C 啊，增強抵抗力啊！真好啦，今次有啪啪紙喎。哇，唔知你中唔中意玩嘅咧？我覺得好得意噶。你估下啪啪紙係點樣發明出嚟嘅咧？好多人都知道，啪啪紙就係一塊膠，上面有好多一個個嘅氣泡。當你一撳爆個氣泡，啪一聲，真係好得意噶喎。平時當啲人要郵寄一個包裹，佢哋就會用啪啪紙嚟包住裡面嘅嘢，就唔會咁容易打爛啦。但係唔係好多人知道啪啪紙係點樣開始嘅喎。其實喺好耐好耐以前，當時係1957年，有兩個人叫做 Alfred 同埋 Mark， 佢哋想設計一種新嘅牆紙喎。佢哋想呢個牆紙睇起上嚟又新穎，清潔起上嚟嘅時候又容易抹嘅。但係好可惜，呢個產品似乎唔係好適合擺喺牆上面喎。不過佢哋冇放棄，佢哋改變方向，開一間公司，專門係賣啪啪紙去俾人包裝嘅。跟住呢個生意做得非常之好，而且做得好成功添。其實喺包裹裏邊擺啲啪啪紙嚟包住啲嘢，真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去保護裏邊嘅嘢嘅喎。但係有啲乜嘢方法可以保護你成個人，直至到去永遠嘅呢？喺聖經嗰度有講一個好似保護罩咁犀利嘅嘢喎，就係喺箴言30章第5節嗰度話：神的言語句句都是煉淨的。投靠他的，他便作他們的盾牌。哇！原來當你依靠神嘅話，你真係乜嘢都唔使驚噶，因為神一定保護你，好過啪啪紙好多噶。不如我哋一齊再讀呢句聖經一次啊！等你記住，你有個好犀利嘅盾牌噶。請你一句一句跟住我吓。神的言語句句都是煉淨的，投靠他的，他便作他們的盾牌。神就係我哋強大嘅盾牌，所以你真係可以安心噶。無論係病菌，亦或係任何世界上嘅人或者事，你都可以祈禱求主耶穌幫你，佢一定會保護你噶。我哋嘅神好犀利噶，有佢保護你，一定安全噶。